Hello，大家好，我係 Jeffrey 師傅，我教嘅係 Arcane 能量學。咁何謂 Arcane 能量學呢？就係同大自然和合嘅自然能量法。咁我呢，就喺90年代頭嗰陣開始就學 Arcane 能量學。咁佢一直咧都係口傳嘅，至到我呢一代都係口傳。咁當然我而家我教我就會有多啲唔同嘅方法去教翻出去啦。咁至到而家都20幾年嘅經驗啦，我亦都去幫過好多人啦。我世界各地亦都去過好多唔同嘅地方，去幫好多唔同嘅人去解決咗佢哋嘅問題啦。就有解降頭啦，一啲嘅幫人去醫治一啲業力嘅病啦，咁鬼上身啦，屋企俾業力嘅纏身啦嘅一啲大嘅問題啦。咁我見到咧，呢個世界咧就有好多有能力嘅人咧，都開始都隱退。咁如果一直落去咧，就冇人可以真正去接上。所以點解我會去教班咧？就係因為我想一直會有人可以幫到呢個世界一啲唔同嘅事情。咁我至到而家我堅持落去一直教落去啦，同埋一直去周圍幫人啦，就係因為我見到有好多有心人啦，有一批好有心嘅同學同埋朋友一直喺度支持我，就一直都想去學習更加多啊！佢哋經常性都喺度問我問題啊，咁令到我係好開心嘅，因為我知道有啲人係真係有心去明白呢個世界嘅能量學嘅一切嚟去幫助到唔同嘅人啦，同埋眾生。其實 Arcane 能量學咧係一種幫助眾生嘅法門嚟嘅，就令到我哋人咧好似一棵樹咁，樹會吸收周圍唔好嘅二氧化碳啊，一啲嘅唔好嘅水啊，一啲污糟嘅空氣啊，咁而佢咧就會將最好嘅嘢咧去排放翻出嚟。但係咧樹咧係經過呢一個動作咧，呢個行為咧，佢係成長得好好，係完全冇問題嘅。其實我哋人都一樣，我哋唔好成日咁介意、咁執着住，一定要嗰啲能量好。其實好與唔好嘅能量，都係我哋可以運用到嘅能量嚟嘅。所以我哋其實人同樹係一樣，我哋將周邊唔好嘅能量都好，我哋都一樣可以照俾佢入落我哋身體，然之後我哋經過 Arcane 能量學呢一個技術，將佢 filter 翻佢，將佢一個唔好嘅能量轉化成一個好嘅能量，去釋放翻出嚟，俾呢個世界，令到呢個世界變得更加美麗。其實我哋人類本身天性就係有呢一個嘅職責去做呢樣嘢，去幫助到所有嘅眾生。我希望大家唔好咁介意，希望大家可以包容啲，去令到呢個世界變得更加美麗。